咁跟住講養水啦，養水咧頭先我哋講過啦，咩叫養水咧？因為我哋身體咧，我哋頭先講去氯氣係好有用啦，因為如果我哋即係用熱嘅方法煲水嗰陣性都唔能夠將佢嘅氯氣清除晒嘅話，我哋飲咗啲氯氣嘅水咧，其實係影響我哋嘅身體嘅，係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希望有一啲好嘅水啦。咁 Covid 後，大家好多人都係買蒸餾水飲啦。咁我哋嘅回收站，我做義工嘅時候係非常之多嘅5星蒸餾水桶。咁大家之前見到皇后山嗰個粉嶺嗰個村咧，咪講佢哋嗰啲渠嗰啲水喉啲水有問題嘅。咁其實就即係話我哋都好 concern我哋嘅食水，因為我哋嘅食水咧飲落個身度咧，其實入到我哋嘅身體咧係影響我哋好大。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希望可以做養水。咁因為我哋而家嘅水咧係裏邊嘅有益嘅微生菌冇晒啦。咁因為我哋有化學劑啊或者水嘅污染問題，咁所以我哋可以透過做養水咧，去令到我哋屋企唔使俾錢買呢個過濾器咧，都能夠有乾淨同埋有活性嘅水。咁其實咧好簡單嘅啫，養水啊！咁其實養水到最尾會做啲咩出嚟咧？就係將佢水裏邊嘅分子，有益嘅分子咧，會由大分子變做小分子。咁唔單止令到我哋身體，但係更加容易吸收咧，係可以滋養翻我哋嘅細胞咧，亦都可以喺養水嘅過程咧，係去除咗水裏邊嘅雜質同埋氯氣嘅，咁同埋增加翻有益嘅礦物質。咁好多時我哋會食補充劑咧，都會講啊，我哋嗰啲礦物質啊，邊樣嘢對我哋身體好啊，嗰樣性。咁其實咧，透過養水呢個過程咧，都可以發揮到作用嘅。咁養水點樣做咧？咁養水其實你只需要揾一個塑膠容器就得噶啦。咁甚至乎即係玻璃都冇話唔用得嘅，因為唔係發酵嘛。咁我哋就建議用塑膠容器啦。咁有啲人就會特登買一啲即係去淘寶買一啲咧水容器裏邊有水龍頭開關咁樣嘅。咁你只需要將水喉水放晒入去，然之後咧加入1滴環保酵素就得噶啦。咁其實呢個比例咧就唔需要 concern 佢係比例幾多。咁即使係你有個桶係20公升嘅水咧，你都係加1滴就夠噶啦。咁問題我哋需要咩咧？需要封口，放喺陰涼嘅地方，同埋咧時間嚇。我哋嗰段時間咧過咗24小時就可以用噶啦。譬如咧賑災嘅時候咧，佢哋大陸有一個叫光明救援團隊啦，咁係一個好國際性嘅環保酵素嘅團體啦。咁佢哋係呢個光明救援團隊咧，就係中國裏邊有咩嘅災難係需要用環保酵素去救援咧，佢哋就會出動噶啦，而且會去招募一啲義工，即係送出一啲環保酵素啦。咁佢哋譬如梅州賑災嗰啲水水災全部浸晒啲農作物啊，或者係嗰啲豬場啊、雞場啊，咁同埋佢啲水啲井水污染晒，咁可以點啊？咁佢哋就會用環保酵素咧，去倒落嗰個即係水嗰個水源裏邊啦。然之後咧過咗24個鐘之後咧就淨化晒啦。咁如果係井水嘅話咧，我要攞井水飲用咧，又係環保酵素加咗落去之後咧，過咗24個鐘，咁然之後咧就煲嚟飲用。咁所以咧，其實屋企係可以做咗養水之後咧，你就可以用養水攞嚟煮飯、煲湯，甚至乎煲咗嚟飲嘅。咁所以就係非常之一個好用嘅方法。咁你就唔再需要俾3-4萬蚊就買個過濾器啊，或者係即係過雜質啊、過濾各樣性嘅嘢啦。咁換嗰啲濾芯都唔平嘅，係咪？咁咧環保酵素可以用之餘咧，古方酵素同埋恩典酵素都可以用。恩典酵素同埋古方酵素就係食用類嘅酵素，都可以做養水嘅。咁如果你有食用酵素咧，有啲人就會覺得我都係唔用環保酵素啦，咁我用食用酵素做養水都可以嘅。咁啊記得啦，錢越多越好嚇。酵素咧做養水唔係越多越好嘅，咁啊1滴就夠噶啦。OK。